呢次行動，我哋損失實在太慘重啦。Sorry Sir，有冇咁嚴重啊？唔見咗3箱槍啫嘛。你讀嚟聽下。M16 18支，航空曲10支，雷明燈6支，卡賓槍5支，來福槍3支，子彈3000發，原子彈邊有原子彈啊 Sir？ 你睇清楚啊！原子筆通訊器1個，木箱3個，哇，都幾大鑊噶喎！胡 Sir， 呢批槍係我用名譽地位嚟擔保㗎，我一定會揾翻嚟。你俾多次機會我哋飛虎隊啦。嗰批槍唔見咗啊！你個名譽地位 total loss。你而家揾咩嚟壓啊？我對你哋飛虎隊啊冇晒信心啊！每當危難時，我就諗起警隊嘅王牌 Madam Wu。咩啊？我個黃面婆俾我騎住咗咯，而家喺屋企煮緊飯等我啊！仲好講，你糟蹋咗佢一生啊！你正式係辣手摧花。我俾面你啊，就係因為你夫憑妻貴。呢張傳奇表啊，就係響臥底嘅屍體嗰度發現嘅。我相信佢尋晚啊就上船交易。我而家命令你重組霸王花，上船調查真相。你做教官。霸王花。係，老婆翻嚟啦。又唔記得帶繩咧。係啊，等我同你攞啲嘢。哇！點解咁重啊？超級市場大減價，可樂2個4抵買啊！可樂都冇理由咁重㗎。順便買2個啞鈴俾你健身咧。唉，神經嘅有落低唔行。唔使收啊，美麗去洗衫鋪攞衫，陣間翻嘅。哦。老公啊，冇見幾日，有冇掛住我啊？梗係有啦，老婆。有冇衝動啊？有啊。你而家興奮未啊？興奮啦，興奮㗎啦。你等我一陣下。所以女人點叻點霸道啊，咪又係俾男人騎。唔好啊，老婆！救命啊！Madam, Master, I bring back the clothes already. Mary 啊，俾罐汽水我啊！我都要啊！ Yes, sir. 哇！個工人你使唔使訓練成咁啊？如果唔係，邊有資格有我哋霸王花之家 ？Madam，開水。你大力啲得唔得啊？有賊入屋，點掟暈佢啊 ？Sorry, Madam。我唔要啦，唔要啦。話咗要就要啦。唔要啊！點解我唔可以喺一個平凡啲嘅家庭生活咧？解 Sir， 我講過幾多次，唔好帶啲豬朋狗友翻屋企啊嘛！老婆，呢個咪豬朋狗友啊！佢係跟咗個10幾年嘅阿南，佢而家同我一齊入營。警方琴晚唔見到批槍，阿胡 Sir 特登求我幫手訓練。警方嘅秘密可以隨便話俾人聽嘅咩？咩啊？我諗住你唔係外人啊嘛！我而家係家庭主婦，同普通人冇咩分別。訓練啲乜嘢啊？咪訓練唔講得。咁即係我咩都唔知啦。我咩都冇講啊！喂，阿南啊，幫手推啦！推緊啊！係咪仲有把鎖未開啊？唔係啊，我呢度裝咗個氣壓鎖啊！你大力啲推啦！上一上床真係冇晒氣力。我哋大力啲得唔得啊？行開啦！
Madam 早晨。以後唔好叫我做 Madam， 更加唔好叫我做 Madam Wu。我嫁咗俾簡 Sir， 我而家姓簡，叫我簡太。簡太，哇，簡 Sir 真係好家教，佩服佩服。冇翻咁上下，點做你阿 Sir？過去坐。坐。哦，飲杯茶。唔該，係簡太。老公啊，入房啊，我啲嘢同你傾啊。好啊。哇！誒，老公啊，伸條脷出嚟啊！口水聞一聞，成日跟到佢暈。喂，揾隻咁嘢做咩啫？監視住你啊，驚你行差踏錯。簡 Sir， 行得未啊？行得噶啦，老婆啊，我而家同阿南入營，你千祈唔好掛住我啊！有咩事我會打電話俾你噶啦。老公啊，記得咯喎，我心掛掛噶。你放心啦，我身經百戰冇事嘅。其實我都好唔捨得離開你噶，不過有任務在身，冇辦法啦。堅強啲，唔使喊，唔使吻別，正所謂小別勝新婚啊嘛。老婆，我愛你。老公啊，我想俾得少少嘢你懷念啊。好啊。咁可以懷念幾耐啊？一生一世。哦。哇，行得啦，冇噶啦。喂，等多3分鐘就開車噶啦等多陣啦，就到噶啦。嚟啦！喂 ，Hi，喂，架車幾靚喎，佢條仔幾正喎。做埋啲手尾啊，好快啊嗱，Peter，為人為到底，喺分手之前，你錫翻我一啖，等我啲姊妹面前有翻啲 face 啊！你連分手都麻煩過人嘅，車你嚟已經俾足面你啦。唔錫嘴啫，可以錫面啊嘛，我好難落台噶。唉，唔得冇得傾。喂，做咩咧？手得啦啩，我俾500蚊你啊！慳啲啦，我唔想同你再有肌膚之親啊！嗰晚唔係飲大咗，做錯事啊！仆街啊你！仆街啊仆街仆街仆街！喂，我聽咗未？睇定啲先。仆街仆街，你死啊你死啊！你唔好再打我還手㗎！還啦，還手啦！我纏你一世啊！還啦！好啦，長痛不如短痛，你打啦！仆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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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打你啊，教精你啊，長痛不如短痛啊！仆街！女人有3分知識真係麻煩啊！啲仔啊好似矮嬲蜜糖咁喎，撇仔啫嘛，打都打到手軟啊！送隻金撈俾我，想回心轉意啊！我俾翻你啊！金撈乜咁嘥啊？喂，唔好執啊，上車啦！咦？睇下，係就係 R 字頭，不過係利確咋？乜送個錶俾你都係流嘢㗎？根本成件事都係流嘢嚟㗎啦，係你哋白痴睇唔出啫嘛！我都服咗你咯，俾條仔撇都仲可以生存落去嘅。如果我係你啊，就一死以謝天下咯。你講咩啊？哦，發惡添啊！夠鐘開車。喂，仲有一個人啊！等天光啊！我哋打政府工㗎，按章工作，準時收工啊！阿咩啊？喂，咩啊？等埋啊！停車啊！仲有人嚟緊啊！停車啊！你話停就停㗎啦，佢有本事追到嘅，咪撞埋佢咯，唔係食自己啦！喂，停車啊！停車啦！停車啊！咁樣，上嚟啊！你以為你跑得好快咩？不過我開慢啲就住你啫。喂，你仲講風涼話？算啦。唉，我都算折墮啦。嗰陣時喺元朗揸雞車，估唔到而家打政府工，又係揸雞車啊！咩話？騎着馬，騎着馬，望向他，望向他。喂，你識唔識揸車啊你？乜政府有規定唔可以咁樣揸車嘅咩？望向他，望向他。為咗大家安全着想，小聲啊，我同你調個位啊。好啊。平平無奇，閂窗啦，開冷氣啊！